Hello，大家好，我係雪雪啊。今集聽說有筍盤咧，就同大家咧嚟到我嘅主場西九龍嘅長沙灣啦，睇一個公屋單位嘅。咁呢個公屋單位咧就係李鄭屋邨啦。咁綠表啦或者白表嘅朋友咧都可以買入嘅。咁點解我特登過嚟拍一個公屋單位咧？咁就係咧前排我將呢個單位擺咗上去啦，然後惹來公憤啊！大家就話咧都唔係靚裝，呢一個裝修風格係法證先鋒，覺得佢好似殮房啊咁樣啦。咁但係其實我擺得上去就梗係覺得佢裝修應該都 OK 啦，即係企企理理啦。因為我見過更加恐怖嘅公屋裝修咯。試圖擺喺呢度嘅。本身咧裝修呢一樣嘢都係各花入各眼嘅。咁今日咧呢一條長片咧就帶大家去深入去了解一下呢一個單位到底係法證先鋒啦，定係呢一個工業風。喺片之前咧，大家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呢條片啊！李鄭屋邨一共有10座，提供4862個單位。我哋上到嚟咧，已經見到咧係換咗 lift 㗎啦，係一部新 lift 嚟嘅。出到走廊都好企理啦，然後呢度咧就係望住個筆架山，咁呢個位置咧就係舊式公屋嘅好處，就係好通風、好舒服。好啦，咁一入到單位咧，呢個我而家咧就企咗喺大門嘅位置啦，望到前面嘅咧就係呢一個廚房啦。咁呢一個廚房咧就係大家話嘅法證先鋒嗰個最大嗰個重點啦，就係其實咧我諗應該係佢用咗一啲磚咧嚟方便清潔啲油漬。咁同埋咧，佢有2部洗衣機啦，應該一部係乾衣，一部係洗衣嚟嘅。咁其實呢啲都係可以移動噶啦。咁到時你哋可以買一部洗衣乾衣功能嘅，咁就 OK 啦。咁最後咧，佢呢個位置咧就用咗不鏽鋼方便清潔啦。咁但係佢下邊咧仲做咗個洗碗機，係啦。廚房呢個位係會窄少少咯，覺得。但係如果你話可能新式家庭煮飯唔多嘅話，其實都 OK 嘅。咁就可能要再放多啲收納啦。咁如果話唔中意呢啲牆嘅話，其實呢啲都可以解決，好容易解決嘅。咁同埋個廚房都有個窗。咁但係無謂就喺呢度啦，後邊呢度就做咗個鞋架。咁其實可以做個到頂嘅鞋櫃，可能仲好喎，放多啲鞋可以。跟住咧，大門口嘅左手邊咧就有個餐邊櫃，咁就可以咧放下咖啡機啊、飲水機啊嗰啲咁樣。咁有啲櫃桶咁樣啦，咁其實我覺得佢成個 style 類似工業風多啲喎，即係灰色、黑色咁樣。咁地下咧，佢咧就係用咗木紋磚去砌嘅，咁都襟用嘅。咁然後咧，埲牆咧就用咗防火嘅飾木板嘅板嚟嘅，呢個係防火飾木板嚟嘅，係啦。咁再入少少咧，佢就做咗放咗個雙門嘅雪櫃，細雙門雪櫃。咁呢啲都係可以移動嘅嘢啦，咁都係有需要咧先至留先 keep 嘅。咁然後咧，仲有個氣窗做個對流嘅。其實我覺得呢佢個鐘咧放喺呢個位置幾得意，佢都係有心思設計。咁然後呢個位置就係洗手間啦，洗手間都係有窗光廁嚟嘅。咁啊相對細少少，咁佢就冇話一個，咁係用浴簾變成乾濕分離咁樣嘅。但係我覺得呢個顏色都幾靚，呢個綠色加襯呢個白色其實幾靚。咁有個插頭可以吹頭，然後佢用咗呢啲長虹玻璃做個門。咁其實呢個咧就係房啦，咁佢係用個大衣櫃間嘅。咁如果你唔中意，如果你想有個梗門，你都可以自己加個趟門都 OK。咁其實佢有2邊大窗嘅，中間用咗呢個咧超級巨型嘅格嘅。係可以放到好多嘢，跟住呢個位置燙開啦，咁又係放到好多衫嘅。咁我諗呢個單位佢哋本身應該都係1至2人住咁樣啦，咁應該都 OK 嘅。好啦，向住呢個方向咧就係望翻去長沙灣元洲邨嗰邊，望翻去西南嘅方向嚟嘅。咁呢邊係西啦，咁俾另一邊樓阻住咗，咁冇咁曬入屋嘅，咁都有少少曬，但係可以接受嘅情況下咯。咁2部冷氣機咧都係啱啱新換嘅，見到係新冷氣機嚟嘅。咁然後呢度咧佢就擺咗飯台啦，咁呢度可以再擺多2張活動嘅飯台咧，就可以4個人一齊食啦。呢度做咗一張3人嘅梳化。呢邊可以睇電視，呢邊就電視櫃啦。咁其實咧，呢啲377尺嘅李鄭屋咧，佢哋有好多時咧會做咗2房嘅，一係就咁樣眼鏡房啦，一係就一間房喺呢邊，
一間房就喺呢邊，用個氣窗做個窗咁樣嘅。咁佢而家咧就業主咧就可能住嘅人數少啲啊，咁就咧淨係揀一房咧都夠，咁變咗個廳好大，仲可以有個客飯廳咁樣，客飯廳分明咁樣嘅。係啦，我覺得再實地睇一次都冇咁法證先鋒啊，係嘛？係咪會好少少啊？咁樣係咪冇咁法證先鋒咧？同埋呢啲磚牆亦都係可以容易解決嘅問題嚟嘅。睇完片之後，大家覺得佢到底係法證先鋒啊，定係其實都可以適合拎包入住嘅單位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咧，或者揾緊附近嘅屋苑嘅話咧，大家可以喺下邊個 WhatsApp link 咧 WhatsApp 我揾我傾一傾㗎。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咦，俾我見到樓下間 cafe 都係咁樣嘅 style，佢都法證先鋒喎，咁樣佢都係用咗呢一隻磚。其實而家興㗎係嘛？